個井塞2個人，排水啊！超級多汁。呢個腸粉好食。終於到啦，開咗2個鐘嘅車。呢個酒店好似係桂麗旗下嘅。期待一下吧！到啦！哇！有園林庭院嘅 feel。上次我哋去都喜泰利只有溫泉，係冇其他娛樂設施，只有桌球。呢度又有桌球，又有高爾夫，又有網球，仲有射箭。呢度多嘢玩好多，而且呢個係每一間房基本上都有私人嘅池。開心！我哋仲打網球拍，諗住打波。好啦，我哋扮入住先。辦好入住之後咧，就會有人將啲嘢送翻房噶啦。咁我哋就即刻周圍去玩下先。你睇佢仲有個草地，呢個狗狗樂園。你睇下嗰隻狗就係嗰隻狗，超級得意。佢隻耳仔好似香港動物園嗰隻兔仔。佢呢度仲有 BBQ 區域，我喺地圖上睇到嘅。仲有羽毛球、沙灘排球，仲見到有網球。跟住佢個網球場係同佢個籃球場一齊。Oh my god！ 跟住好好酒店，佢仲話佢大堂係可以免費借拍。但係球唔知有冇？問個酒店呢度食自助餐300蚊一位，我決定今晚喺呢度附近嘅農莊食脆皮燒雞，仲要係清遠雞。呢度配嘅泳池啊夠晒大啦，仲有呢啲玩水嘅水槍同埋水泡，小朋友一定中意啊！我哋而家去打網球，佢係可以預約嘅。佢講咧預約係預約半個鐘，但係應該佢冇人嘅時候咧就可以繼續打。呢個人上咗幾節課就話自己進步神速，咁就等大家檢查下功課啦。喂，落雨！突然間落大雨，收檔。既然落雨，咁我哋就嚟做 room tour 啦。咁一眼就望到啦，呢間房其實係幾大嘅，有55方嘅。我哋訂嘅呢個係豪華庭院大床房，價錢呢就係1000蚊左右一晚嘅。咁呢張呢就係一張1.8米嘅大床嚟嘅。呢張床嘅右邊呢就係衛生間嘅區域啦。咁佢做嘅呢係開放式嘅，但係呢佢哋都配咗一道門俾你。如果你哋唔中意咁樣呢，係可以關翻埋嘅。廁所位置呢，智能馬桶係配備咗嘅，但係我覺得呢個沖涼房呢，就令人覺得唔係咁舒服啦。雖然已經用咗呢種石紋嘅牆磚啦，但係時間長咗咧，呢啲黑色嘅水漬咧都係令人覺得唔係咁舒服嘅。咁當然啦，呢一方面我唔係專業，但係我覺得如果清潔到位啲，係咪就唔會有呢啲黑色嘅水漬出現呢？咁再睇翻出嚟啦，配備嘅呢部電視咧係唔可以投屏嘅。依家啲電視如果冇得投屏呢，晚黑其實真係有啲無聊嘅。咁靠近陽台嘅呢邊呢，仲有張1.2米嘅沙發床嘅。咁再出庭院睇下啦，呢度有一個紗窗嘅。咁呢個水池就喺呢度啦。呢個水池俾我嘅感覺又幾新淨。再望翻出去啦，就會有一個細細嘅庭院嘅，真係就係一眼就望晒噶啦。咁喺個池嘅隔離呢，係仲有2張沙發嘅。總體嚟講呢，都係可以接受嘅。1000蚊酒店包溫泉，仲帶一個私家嘅池。依家準備出去食飯，跟住見到個大堂呢度，其實佢係有個酒吧台嘅，佢呢度可以飲咖啡同埋飲雞尾酒。我哋等陣諗住食完飯翻嚟試下好唔好飲。超級有 feel 呢個，可以睇到出邊嘅遠景，好靚嘅。上小紅書揾咗一間馬榮記，係食脆皮燒雞，即係仲要係清遠雞。跟住我哋而家去試下。好大隻雞髀啊！超級大隻。呢隻雞髀超級多汁，係咪啊？可以，本身已經夠，唔使再點嘢。但我好中意點呢個醬，點醬反而冚住咗啲味。除咗隻燒雞之外咧，呢個茄子同埋豆腐咧就冇特別驚豔噶啦。但係隻燒雞係真係正，如果你淨係想食燒雞嘅話咧，嚟呢度係確實可以。我哋依家去浸溫泉，溫泉係晚黑10點半之後就唔俾入啦，佢11點半要閂門。浸個溫泉，跟住去前面個酒吧度小酌一杯。佢嘅
SPA 同埋溫泉係喺同一個地方，跟住佢嘅 SPA 大概係要600蚊一個人，係全身按摩，跟住比較貴，所以我哋而家直接入嚟浸溫泉。挑戰呢個只可以塞得落一個人，頂多2個人嘅錢，41度4。哇，唔係好熱啫喎。好似好正啊！呢個我隻腳都伸唔開，你睇我嘅體重將啲水一直滴落去。一個井塞2個人，冇位你實啦！排水啊！我哋2個塞咗落去之後，啲水一直喺度往外流啊！叭叭聲啊！邊個話唔可以坐2個人嘅？呢度嘅池唔多，可能得10個池，而且佢每個池係好逼㗎，有啲池只可以容納到2個人，跟住有啲池可能容納到4個人。但係基本上，如果你坐咗落去咧，其他人就唔會坐落。如果到咗旺季，好多人一齊浸溫泉呢，咁嚟呢度呢，其實就一般般啦。人多嘅時候呢，根本你都冇辦法浸啊，因為池嘅數量同容量就係得咁大啦。而且浸溫泉呢，同啲唔識嘅人同一個池一齊浸呢，多少都會有啲尷尬嘅。廣東範圍內去咗咁多個溫泉，最舒服乾淨嘅都係御溫泉，但係呢冇其他嘢揀㗎。呢個比東慶泰利要好。如果想去御溫泉，記得睇你之前條片。我哋拍過嘅御溫泉係42度嘅溫泉，26度嘅空調。係啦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夏天幫你浸晒溫泉，冬天你就可以直接去浸啦，就唔使慢慢等啦。一到冬天想浸嗰時就攞翻出嚟睇就得㗎啦。個溫泉一出嚟，仲有呢啲隻床可以喺度瞓，好舒服咁。呢個沖涼嘅地方啊，好平，幾有 feel， 日式 feel。浸完溫泉啦，我哋依家飲雞尾酒，睇下試下好唔好飲先。我點咗一杯咩冇啫，仲有花生，嚟個杯。今日早上唔落雨啦吧？我哋依家咧就去食早餐，跟住中午揀咗間稻田嘅餐廳。呢度嘅早餐呢係中西結合嘅，選擇就好豐富啦。粥粉麵飯就一定有啦，雞蛋培根、煎蛋、熱狗呢啲呢都係標配嚟㗎啦。咁部分菜品嘅起名呢都好有特色嘅，比如呢個北江船粉啦、清遠煎檔呢啲都會貼合翻酒店嘅地理位置嘅。我個人認為呢度嘅早餐呢係有水準嘅，你就睇下呢個鳳爪都知道佢唔會差㗎啦。仲有呢個山蘇腸粉啊，入口係非常之爽滑嘅，佢唔係嗰種會黐住個嘴一嚿嚿嘅嗰種腸粉。我覺得呢度啲早餐係好好食，而且佢有當地嘅特色，俾嗰碟腸粉我。我覺得呢個腸粉好好食，但係佢係齋腸喎，只不過佢係有顏色嘅。佢入邊仲有個連住嘅菜，香菜，呢個腸粉好好食。食物嘅水準方面呢，御溫泉就冇辦法比嘅。呢度啲嘢呢就精緻好多。御溫泉呢，佢嘅早餐啲嘢就好隨便，啲杯啊真係想讚下，隻隻都係冇水漬冇痕嘅，全部都係晶瑩剔透嘅，可以。啲碗碟、筷子，佢唔係玻璃嘅，你睇唔出佢係咪反光咁晶瑩剔透。但係隻杯一定睇到嘅，只要隻杯佢一乾淨，你會覺得所有嘢都乾淨。但隻杯一邋遢，你覺得全部嘢都係邋遢。食食下落雨，不過冇所謂，唔影響我哋翻去浸我哋嘅私家池。打電話俾前台呢，就會有人過嚟幫手洗池噶啦。其實我覺得呢，同自己洗係冇乜區別嘅，除咗佢有支嘢噴下之外。咁浸完又未夠時間退房呢，除咗網球、羽毛球、匹克球、排球之外呢，都仲有好多小運動俾你玩嘅，好似射箭啦、golf 啦、乒乓波啦，都仲可以去玩一陣再退房嘅。喺溫泉酒店嚟講呢，呢度啊算真係多嘢玩噶啦。打咁多支就中一支，仲有一支射咗嚟呢度。我哋而家喺大堂，跟住啱啱已經退咗房，我哋延遲到1點退房，跟住而家喺大堂坐一陣望下風景，等陣就去稻田咖啡。1.5公里，5分鐘就到啦。
一大片稻田，全部都係綠色嘅。我哋到咗呢個稻田地方，跟住佢呢度係一個圖書館，跟住圖書館望出去落地窗嘅風景就係一片綠色嘅稻田。太靚啦！重回大自然嘅感覺。跟住呢邊呢，仲有一個咖啡廳，咖啡廳仲有個民宿，佢嗰個落地窗，我俾大家睇下，超級靚，超級大個落地窗。等冬天嘅時候呢，喺秋天嘅時候，一片黃色肯定就好靚。呢度有個餐吧，讓喝酒的人先付起來。有酒有咖啡，好正常嘅價格。我哋依家就回程返屋企啦。總體嚟講，環境唔錯，有嘢玩。跟住溫泉都 OK， 主要係食嘢比較好食。如果係週末出嚟2日1夜嘅話，都比較推薦。我係喺網上買連住2晚嘅票，可能計落嚟1晚係1200蚊左右。佢可以拆開住，又可以1晚住2間，又可以連續住2晚都可以喺618大促嘅時候賣嘅，所以我覺得整體嚟講都可以接受。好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